嗱，我頭先咪同你睇咗依啲位嘅，嗯，我咪話你個胃唔好嘅，就係依個位。你有冇發覺呢個位成嚿拱咗上嚟，高咗一嚿？唔知喎，冇人。依個位喎，嗱，你轉個身嚟，呢個位，呢個位。等陣趴喺度嗰陣時咧，我嗌圓圓幫你影張相，側影俾你睇，你就知噶啦。呢個位係成嚿拱咗上嚟嘅，係高咗上嚟嘅，好似個拱橋咁嘅。咁嗰個位咧就係依個地方，呢個地方你睇下係胃嘅地方嚟嘅。呢個嗱，我哋人體食入去嘅嘢咧，佢先要通過個口腔，然後咧入到個胃噶嘛。咁入到個胃之後咧，你呢個胃咁有寒啊，佢就吸收得唔係咁好噶啦。咁佢要多啲時間去研磨佢，然先去到腸。咁去到腸咧，佢就腸係吸收營養物質噶嘛，小腸嚇。咁大腸係吸收水分嘅。咁我同你頭先我咪問你，我咪同你撳呢啲位嘅。咁嗱，依條咧就叫做小腸經。咁因為我點解會問你啲大便嘅情況咧？就了解你嘅腸嘅狀況，睇下你嘅對營養嘅吸收點樣。咁但係咧，因為頭先問咗你啦嘛，咁就知道你嗰個營養嘅吸收啊，唔係咁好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食入去嘅嘢咧，先去到胃打咗個折扣，然後咧去到腸又打個折扣。咁你食入去嘢點吸收咧？吸收唔晒噶啦。咁可能咧，你食入去一份嘅嘢，可能吸收半份嘅啫，就剩翻一半喺度嘅。咁或者佢就剩翻30%都唔定。咁啲嘢去咗邊咧？淤塞咗喺度。佢係所有嘅嘢，佢隨住嗰個經脈啊循環啊去行噶嘛，佢會走噶嘛。咁佢會走到呢度，走到嗰度，走到嗰度咧，可能就停留咗喺度。咁你咧，好似你嗱，你呢啲手指腳趾咧，呢啲地方離嘅心臟好遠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嘅心容易都痹嘅手臂。佢啲嘢咧就會積咗喺嗰度啊，就唔走噶啦。因為你啲血氣唔夠啊，啲力唔夠，佢就循環得唔好，咁佢就唔走，佢就停留咗喺度。所以咧就會腫脹啦、發炎啦，就呢啲情況。咁你發炎咪有痛咯，唔通咪痛咯。嗱，我哋中醫叫做不通則痛啊嘛。嗱，咁你嘅原因病因就係咁嚟噶啦。咁佢呢啲咁嘅唔好嘅嘢剩得喺你嘅身入邊，佢會發臭啊。因為人體係37度噶嘛，佢嘔到入邊臭咁咪變咗嗰啲酸咯。所以咪話你俾啲尿酸，醫生俾啲尿酸藥你食就係咁樣，同你平衡嗰啲酸性咯。但係你唔可以，你食咗有咁大反應，即係話你個胃唔敢食㗎。即係話你個胃受唔到嗰啲酸。咁你咪又接受唔到，又冇辦法解決佢個問題，連嗰個症狀你都解決唔到，你咪好頭痕咯。咁我哋嘅辦法係咩咧？我哋就嗱，我攞本小冊子你睇。你之前有冇接過我個小冊子啊？有。呢本小冊子有冇認真睇啊？冇啊！睇到啲就係話可以舒緩嗰啲尿酸係嘛？睇到啲係嘛？睇到嗰個案例入邊係嘛？係啦，我哋有啲案例嗰啲嗱，後邊嗰啲案例咧，全部係我哋親力，全部我哋醫嘅，冇一個係假㗎，全部啲人都喺度，係有一個先生走咗㗎啦，有一個劉先生佢呢個走咗啦，因為佢遇到我嗰陣時都成80歲人啦，咁啊佢係舊年走咗嘅。即係個人已經去咗啦，咁其他人全部都在生㗎啊！任何人都可以查翻個案例出嚟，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親自醫嘅，呢啲全部都未死㗎啊！有啲90幾歲㗎，呢個90幾歲㗎啦，啊！佢係7年前遇到我，咁咧嗱，我哋醫係咁樣醫嘅，你攞住呢本啦，嗱，呢個就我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老醫生咧，就係你頭先上去嗰間診所咧，佢禮拜4就會喺嗰間診所度坐診嘅，因為佢80幾歲啦，80幾歲依家已經係半退休狀態啦，佢就有病人佢就約佢禮拜4嚟嘅。咁一般好似你呢啲咧，你需要睇你就睇，唔需要睇你就做我哋嘅嘢就得噶啦。另外一個咧，呢個咧就港大嘅腦神經專家嚟嘅。咁我哋呢個儀器嘅研發咧，就我同佢2個人研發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揾案例啊嘛。我哋要去驗證呢樣嘢，咁咧就後尾咧就喺同啲診所合作，就遇到呢個醫生。咁呢個醫生係名醫嚟噶嘛，佢手上邊好多疑難雜症未醫好嘅一大堆，
咁我哋就喺同佢嘅合作入邊咧，就專門研究點樣醫疑難雜症咯，就係你所睇到嗰啲一大堆症啦。咁咧就呢個就係我哋嘅醫治原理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個儀器啦，就係你頭先睇到有部嘢喺入邊噶嘛。咁呢個就係家用儀器啦，呢個就細嘅，但係治療儀即係喺入邊嘅大啲嘅嗰種。咁我哋用呢個儀器點咧？呢個儀器嘅作用係咩？我頭先咪喺路上面同你講咪幫你消炎嘅。點樣幫你消炎咧？我哋係用電幫你消炎，因為你食消炎藥咧，佢係入唔到去入邊，入唔到去內臟，入唔到去入邊啲骨頭入邊啊。點解我哋做前列腺做得到？就係因為電啊，入到去深層。因為電咧，佢係人體每個細胞都有電噶嘛，又係一個導電體嚟噶嘛。佢係任何地方都去得到，包括你啲頭髮都係有電噶嘛。咁我哋用咗人體最接近呢啲嘢幫你消炎，因為你唔係話電求其用都得㗎，唔啱佢嘅佢係唔接受嘅。人體就係咁神奇嘅，你要啱佢嘅，佢願意接受嘅嘢，你先可以幫到佢。咁就我哋研究就研究咗呢樣嘢啦。咁就通過呢個儀器，咁呢個吸頭咧，佢係有電啦，有熱啦，同埋有吸力，將你體內嗰啲嘢咧，好似吸塵咁啊！吸咗佢上嚟，吸咗上嚟，吸去邊咧？吸咗上嚟皮膚之後咧，佢就通過嗱呢兩條綠色嘅叫做膀胱經、膀胱、草尿、屙尿。咁你上咗嚟之後咧，佢就會隨住呢啲管道啊，佢會嚟到呢條經脈。有啲經脈咧，佢順住呢條經脈咧，佢就會嚟到膀胱，你屙尿屙走佢，即係叫做排毒啦。排咗毒之後，你呢啲消咗炎有殘骸噶嘛，通過佢排走佢。屙尿排咗佢，所以你做完我哋嘅儀器之後咧，你要多飲水，守住個廁所嚟飲水。咁咧將啲毒素排走，佢唔係你又積翻晒喺度，又吸收翻，你咪變咗你咪白做咯，係咪？就係咁樣嘅一個排毒過程。幫你排咗之後，你輕鬆啦，通咗入邊啦，咪唔痛咯。消炎止痛就係咁樣咯，就通則不痛。冇牙煙啊，咪嗰啲醫療嗰啲，整係話拔罐嗰啲又燒傷晒啲背脊又剩。嗱，我開得咁大嘅店喺呢度，你應該有啲信心啩？呢度鋪租唔平㗎嚇，我哋唔會無緣無故開呢度，唔會嘅，攞嚟蝕咩？咁多病人，你頭先睇到嗰個，佢係全身嘅神經炎，佢已經醫咗有個幾月啦，已經好咗成半啦。好似你頭先見到嗰個走嗰個，佢原先係行地鐵口啊，行上嚟啊。嗰幾級樓梯佢都分3次先行得到，你頭先佢幾精神啊！我哋就係咁嘅療效俾到你，但係要時間咯，唔係話一次搞得掂，肯定要啲時間。好似你咁，我哋呢個有一個類風濕關節炎嘅案例，嗰個小姐係7年前醫好佢嘅。呢個19年嗰陣時嚟醫嘅，醫咗4個月，好晒，到依家都唔使嚟。冇翻發，啲手指仲腫過嚟。當時係啊，我見有啲啊，呢大個一粒波子咁樣，係啊，冇錯，走晒出嚟啦。係啊，嗰啲痛風石啦已經。如果你發展落去都會咁㗎，佢會積㗎嘛，佢慢慢越積越多㗎嘛。當時呢個案例我哋係醫咗佢4個月，佢已經好晒啦。但係佢年輕，因為佢當時係40歲，類風濕已經5年啦。個個都講佢聽冇得醫㗎啦，你衰退㗎啦，我話死啦！我先40歲點衰？我已經衰退咁，我以後點算啊？結果當時佢就係孫醫生一個病人，食藥已經食咗5年，都冇晒辦法。咁我哋啱好撞到係孫醫生嘛，嗰陣時19年同阿孫醫生合作，孫醫生我哋第一個同阿孫醫生合作嘅案例。做完呢啲使唔使又要食藥啊？飲水，淨係飲水得啦。頭先咪講你聽飲水咯。哦，唔使食藥啊！食藥幫得到你，我就會嗌你食藥。我等陣應該你嘅情況係唔需要食藥嘅，包括你個胃寒你都要去埋胃寒，你先徹底好。咁啊，先試做咗1個鐘先，好嗎？好。嗱，我哋有個試做價係338嘅，我俾個價目表你睇睇。試做價咁第日又唔同呢個價錢啊？我俾個價目表你。我都話啦，你有得醫，你已經萬幸啦，你仲使同我講價？我哋仲要白菜價添。嗱，338，我哋呢個叫做 MTA 痛症治療嘅，338 60分鐘，你先試咗呢個，感受咗佢。哇！下次仲貴啊，咁大 number。你可以揀唔醫㗎。
我哋唔講價嘅，我哋咁嘅技術擺咗喺度，咁嘅價錢叫做貴，冇折㗎，冇唔使咁高 number 啊嘛。從來唔折嘅，你可以包療程㗎，療程咪平咯，呢個療程永遠試做價咯，係咪？呢啲冇問題㗎嗱，我哋呢啲咩病啊？心臟病、中風、柏金遜，我哋醫呢啲病嘅好唔好？咁嘅價錢叫做貴，你去養和睇下幾廿萬啦，幾百蚊叫做貴，冇你咁好氣。唔係幾㗎啦，就快成千㗎啦。咁係800幾啫嘛，你包個療程先6000幾10次咯，係咪？同佢做腸經嚇，將佢手通咗先。今日做一個鐘嚇，OK， 你可以入去。今日嘅價錢係338，你試咗先講啦，反正又唔會呃你嘅。